喺呢個第四部分，我哋要睇睇啟示錄點樣從耶穌嗰個嘅勝利喺第11章講出嘅，帶到我哋去最後嘅審判，係啟示錄第20章。我哋睇咗啟示錄第6至第11章，講出好多基本嘅真理，亦都係包括咗最後耶穌基督嗰個嘅勝利。我哋都睇咗啟示錄第20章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要睇中間嗰8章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見耶穌係升咗上天上高。咁跟住咧，就有一個嘅鬥爭開始啦。咁第13章咧，我哋就睇見喺罪人嘅營裏邊咧，就有暴力，就有大話，就有逼迫。咁咧，呢個就維繫住罪人嘅營。咁聖徒嘅營咧，就藉住耶穌基督同埋啲聖徒一齊嘅嚟去潔淨上帝嗰個嘅世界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睇見中間嗰2章，就係講出上帝嘅憤怒。呢個上帝嘅憤怒係上帝不變嘅公義嚟嘅。呢個咧係叫到罪人得到佢哋所應得嘅報酬。咁我哋睇第17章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見罪人嗰個刑係點樣最終完結嘅咧。第18章我哋睇見巴比倫嗰一個嘅毀滅係好有趣噶。咁咧，然後我哋睇第19章咧，就係完結咗喺第12章開始引發嗰個嘅爭戰。咁我哋就問一個問題：上帝嘅憤怒對於喺地上高嘅罪人係做咗乜嘢咧？咁我哋就要睇第13章同埋第17章。咁喺第13章一開始咧，佢就講撒旦係將權柄係交咗俾一隻獸嘅。咁呢個獸咧係一個政治嘅獸，有7頭10角，以恐怖嚟去係威逼嗰啲嘅百姓。咁亦都有另外一隻獸走出嚟啦，就係宗教嘅獸，佢係以大話嚟去迷惑眾人嘅。咁跟住咧，有第3組嘅人咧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嗰啲嘅百姓，佢哋係做買賣嘅，但係被呢個獸所控制住嘅。咁如果我哋睇啟示錄第17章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到有一個嘅大娼妓叫做巴比倫，用佢嘅淫亂嚟去污染整個世界。嗱，我要講清楚呢一個嘅巴比倫唔係一個大淫婦嚟嘅，因為人行淫亂嘅時候咧，就係會愛錯對象，佢始終都愛佢以外嘅某人。咁但係大娼妓咧，就係佢乜都唔愛嘅，佢係愛自己嘅啫。嗱，呢個分別係非常之緊要嘅。巴比倫係愛佢自己嘅啫。咁我哋睇見，似乎咧巴比倫係代表咗嗰啲嘅百姓去做買賣，俾呢個獸嚟去操控嘅。佢哋嗰啲嘅貪婪啊，就成為咗巴比倫。我哋睇見呢度亦都講出另外一隻獸，喺第17章只有一隻獸嘅啫，又有7頭10角嘅。咁似乎咧，之前嗰個政治嘅獸同埋嗰個宗教嘅獸係而家合埋一齊講。咁喺第13章裏邊出現咗一個嘅印記，係666，就係印咗喺所有罪人嘅營裏邊嘅每一個人。咁咧呢度咧啟示錄第一次用，就係話佢需要智慧先至可以理解到嘅。咁智慧係第2次同埋最後一次喺啟示錄出現啦。
就係喺第17章。呢啲嘅人睇見嗰個嘅獸，睇見個獸嘅威猛，嗰個權力，就以為呢個獸會延續非常非常之耐，或者佢永遠都會盤踞喺呢個世界上高。但係有智慧嘅人一睇，就知道原來佢係步向緊滅亡嘅。咁點解咧？我哋就睇翻到底666係乜嘢嚟？7咧係代表咗上帝嘅安息，6咧就係永遠去唔到、進入唔到7嗰個安息裏邊。第一個嘅6喺政治上高，呢隻獸帶唔到俾人有安息。第二咧，嗰個假先知用宗教去迷惑人嗰個，喺宗教裏邊唔能夠俾人有佢哋嘅滿足。跟住咧，喺呢啲嘅人做買賣，即係每一日日常嘅生活裏邊，因為佢哋嘅貪婪，因為其他嘅因素，佢哋得唔到真正嘅安息。嗱，如果得唔到真正嘅安息，會有咩後果發生咧？你爭我，我爭你，你謀我，我謀你。咁呢個咧就最終帶出一個非理性嘅暴力。呢個用咩嚟去代表咗咧？喺啟示錄就係嗰隻獸殺咗巴比倫。當你諗清楚嘅時候咧，嗰隻獸係要以巴比倫嚟去維生嘅，因為一個政治嘅體系或者一個宗教嘅體系冇咗呢個基本嘅民生，即係佢個經濟嘅基礎嘅時候咧，佢會冧。但係獸會殺巴比倫咧，即係話佢基本上高係自殺緊。嗱，呢一個係一個非理性嘅一樣嘢，自己毀滅自己。但係聖經就係咁樣描述，巴比倫自我毀滅係因為應驗咗上帝嘅話。上帝做呢個世界就係要我哋得到滿足，得唔到滿足咧，就好可能係會自我毀滅。咁罪人嗰個陣營到底點樣結束嘅咧？罪人嘅陣營就係將會自我毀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問第二個問題：上帝嘅憤怒透過聖徒對巴比倫做咗乜嘢咧？咁我哋就要對比第14章同第18章。喺第14章一開始咧，啲聖徒就喺錫安山上高同羔羊有親密嘅相交。咁跟住咧，佢哋就宣講一個有3點嘅永恆福音。第一點咧就係敬畏上帝，因為上帝會審判。敬畏呢個嘅造物主。第二點咧就係巴比倫已經冧咗啦。第三點就係叫佢哋離開巴比倫，如果唔係，後果不堪設想。好啦，咁我哋睇見第18章一開始嘅時候，大地就係被天上高嘅天使有榮耀嘅照亮咗。咁呢個講出乜嘢？啲人睇到受造世界嗰個美麗，佢哋就知道有個創造主。佢哋知道個創造主係會審判佢哋。呢個係永恆嘅福音第一點。第二點咧就差唔多完全嘅複述咗永恆嘅福音。第二點就係巴比倫冧檔啦，巴比倫傾覆咗啦。第三點咧就係叫啲人唔好再參與巴比倫嘅罪行，因為如果你哋唔離開咧，巴比倫咧冧落嚟嘅時候咧，你哋係會受苦嘅。呢個就係永恆嘅福音第三點。所以你睇見呢個嘅福音係對巴比倫有一個嘅果效。跟住咧，啲聖徒就呼籲耶穌
同佢一齊去潔淨呢個嘅大地。咁大地咧，終於就被潔淨啦。咁呢個就被視為上帝憤怒嘅彰顯。咁喺第18章嘅時候咧，描述到巴比倫被傾覆嗰啲嘅細節咧，就係呼應緊呢啲嘅聖徒點樣嚟去潔淨上帝嗰個嘅大地。巴比倫咧，嗰個嘅驕傲同佢嗰個嘅傾覆係成正比。巴比倫嘅傾覆好快就嚟到，1個鐘頭就嚟到啦，你想都冇咁快。OK，佢嗰啲咁多嘅資產，咁多嘅金錢冇晒啦，佢所渴望嘅一切消失咗。呢一個咧係冇回頭嘅，係永遠。咁跟住我哋睇第14章嗰處，啟示錄俾呢啲嘅聖徒有一個保證。如今喺基督裏邊死嘅人有福了，因為佢哋嘅工作隨住佢哋，佢哋嘅工作唔會消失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上帝已經得勝。因為上帝最終得勝嘅時候，就係將佢哋所想要嘅巴比倫呢個罪惡嘅總和係完全嘅被毀滅咗。咁佢哋嘅工作就可以再一次嘅被肯定出嚟。呢個就係佢哋聖徒嗰個嘅保證，喺上帝面前嘅保證。咁呢個潔淨咧，用乜嘢嘅方式去表現出嚟嘅咧？就係最後好多嘅人接受咗呢個永遠或者永恆嘅福音，而棄絕咗巴比倫，而呢個就係完結咗整個嘅巴比倫。咁到第12章到第19章咧，就講出嗰個開始係咁樣嘅，上帝嘅憤怒點樣將呢啲嘅開始帶到去最終咧？我哋睇啟示錄第12章嘅時候，我哋睇到有啲時間嘅尺度係1260日，1載、2載、半載。到啟示錄第19章冇呢啲嘅時間嘅，只有乜嘢？4個哈利路亞。跟住咧，我哋睇見喺第12章呢條龍咧想殺嗰個嬰孩，但嬰孩被帶上天上高。但係而家咧，呢個嬰孩喺地上高騎住白馬，佢個名就係叫做誠信同埋真實嗰個。咁喺第12章咧，嗰個嬰孩咧將要用一個鐵杖嚟去管治萬邦，佢被帶咗上天上高。但係喺第19章，耶穌係以鐵杖嚟去統管列國。第12章我哋睇見有一個敬畏神嘅婦人，佢逃咗去曠野裏邊，得到餵養。喺第19章裏邊，呢個婦人已經成為咗基督嘅新婦。喺第12章裏邊，撒旦就控告緊嗰啲嘅弟兄。咁呢啲嘅弟兄咧就被教導點樣嚟去係得勝撒旦。咁但係到第19章嘅時候咧，呢啲嘅弟兄咧騎住佢哋自己得勝嘅白馬嚟去追隨耶穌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見有同樣嘅婦人係飛到曠野得到餵養嘅。到第19章，我哋睇見呢啲嘅聖徒就係蒙召嚟去用咗上帝得勝嗰啲嘅戰利品。咁跟住咧，喺第12章嗰條龍繼續嘅追擊呢啲嘅聖徒，但係到第19章
喺耶穌口中出咗把利劍，就將呢啲邪惡勢力完全嘅殲滅咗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話俾我哋聽，呢一切點樣結束嘅咧？呢一切就係講出上帝嘅真理，將會喺呢個受造世界裏邊被重建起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深入嘅嚟去睇一睇上帝嘅憤怒，到底個工作係點樣樣嘅咧？對呢個現實嘅世界有咩嘅影響咧？第一就係嗰啲唔悔改嘅人，佢哋自己毀滅咗自己，或者被上帝嘅憤怒嚟去毀滅咗。嗰啲悔改嘅人就悔改咗，然後就將罪惡嘅架構係毀滅。咁咧就第12章開始呢個戰爭，第19章咧就完結咗呢個嘅戰爭啦。咁上帝嗰個憤怒，即係佢個唔變嘅公義，到底係點樣做嘅咧？喺第16章裏邊講出成咗啦，成了，成了之後咧，嗰個大城巴比倫係分咗3橛。咁啊，頭嗰2個部分咧，巴比倫即係有一班喺巴比倫裏邊唔悔改嘅人，同埋嗰個獸就自相殘殺，終於就自我毀滅。咁但係悔改咗嗰啲咧，就將呢個嘅邪惡嘅架構，最終邪惡嘅架構係消滅咗。咁呢個就完成咗上帝嗰一個嘅憤怒。咁我哋就再睇睇喺呢處啟示錄所講嘅上帝嘅憤怒嗰個嘅本質係咩咧？嗱，一開始咧，上帝嘅憤怒就係佢貫徹始終嘅公義，因為啲人唱摩西同埋唱羔羊嘅歌係一致嘅，係一首歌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睇見上帝嗰個憤怒一開始咗咧，啲人就冇彎轉㗎。我哋以前提過，就係喺第6個印嗰處，我哋睇見有啲嘅人係叫山啊、石頭啊倒落佢處，佢哋要逃避上帝嗰個憤怒，因為上帝嘅憤怒臨到啦。呢個只不過係佢哋嗰個嘅諗法。如果上帝嘅憤怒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好似係個聖殿充滿住煙，啲人唔可以入到去聖殿裏邊，再要求上帝赦免佢哋，佢哋唔可以再悔改，係冇彎轉嘅。嗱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清楚嘅警告嚟嘅，就係話人唔好係輕忽上帝嘅恩慈同埋忍耐。好啦，我哋就再睇上帝嗰個憤怒喺啲碗裏邊點樣彰顯出嚟咧？自然界成為咗上帝憤怒一個渠道。嗱，呢個我要講得好清楚，上帝從來冇對佢嗰個嘅受造世界係憤怒，受造世界只不過係上帝憤怒嘅渠道。上帝係對咩嘢憤怒啊？就係罪人。上帝唔會對自然界嚟憤怒。咁咧，呢4個碗一路累積嗰啲嘅上帝嘅憤怒，到第5個碗咧，獸嘅國度就黑暗咗，即係話啲人睇唔到佢哋點樣可以係離開佢哋嘅罪惡，佢哋都睇唔到上帝嗰個呼召，冇辦法返到上帝嗰處。跟住咧，第6個碗咧就講出有一啲嘅王啊喺東方嚟嘅，咁佢哋咧就要返去打呢場嘅大戰，叫做哈米吉多頓。
咁到底呢班東方嘅王係乜嚟嘅咧？如果我哋睇創世記，嗱我哋睇到啟示錄係呼應緊創世記啊，好多嘅。睇創世記一開始，亞當夏娃犯咗罪，離開伊甸園嘅時候，佢哋向東行。嗰個人殺咗亞伯之後，被上帝嚟去咒詛佢向東行。當人係離開挪亞嘅方舟出咗嚟，佢哋向東行。嗱，呢班嘅人而家成為咗皇帝啦，攞咗權啦，佢哋想翻到嚟做咩咧？嗱，我哋可以估就係佢哋想攞翻伊甸園，或者以佢哋嘅力量嚟去建立一個伊甸園係冇上帝嘅伊甸園。咁呢個就引起呢個哈米吉多頓嘅大戰，最終佢哋係自我毀滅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喺第7個碗裏邊講出有一啲嘅冰雹落喺呢啲嘅罪人嘅頭上高，呢啲嘅冰雹有幾重咧？大概係1個他連德，一個他連德就相等於一個普通嘅工人，佢哋按住所得嘅工資係用銀嚟去計算嘅嗰個重量，即係話咧，呢班嘅人累積咗佢哋一生嘅罪行，呢啲嘅罪行，呢啲嘅罪惡會好似呢啲嘅冰雹咁樣打翻落去自己個頭上高，佢哋罪有應得。咁上帝最終係點樣完成佢嘅憤怒嘅咧？上帝係要摧毀，唔單止係罪人，更加嘅咧就係佢哋嘅罪惡所建構咗嘅一啲嘅體系。因為巴比倫係代表咗人嘅貪婪，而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人嘅貪婪係好多罪嗰個嘅基礎嚟嘅。喺提摩太前書6章第10節講得好清楚，上帝要將呢一個嘅貪婪嘅體系、貪婪嘅架構或者犯罪嘅架構係完全嘅粉碎。咁咧呢個嘅方向係不可逆轉嘅，我哋千祈唔好輕慢上帝嗰個嘅恩慈同埋忍耐。好啦，最後咧，我哋就將呢8章係睇下喺上下文當中佢點樣出現嘅。喺第11章裏邊，耶穌得勝，因為佢嘅死同埋復活。咁第12章咧，就因為耶穌嘅得勝，呢個戰線啊畫得好清楚。一方面係一啲嘅罪人跟隨撒但，一方面係跟隨耶穌。咁而係喺中間嗰8章咧，到最後呢整個嘅體系，即係包括咗罪人，包括咗佢哋所建立嗰個嘅體系，係完完全全嘅被傾覆。咁咧就最後，上帝就要我哋基於耶穌基督嘅得勝，我哋嗰個取向，即係我哋同個獸一齊啊，同個假先知一齊啊，同巴比倫一齊啊作戰啊，定係我哋企喺上帝嗰一方面，喺聖徒嘅營嗰處嚟去潔淨呢個大地，然後咧按住呢個嘅準則，上帝係會喺第20章裏邊為我哋一切所做嘅嚟審判嘅。呢個就結束咗呢一段聖經所講嘅。